大家好，我係白沙數學大使姚志峰。我係孫明澤。今日我哋嚟講計數機。大家知唔知道計數機啲掣上面啲字係點樣撳嘅呢？志峰啊，你知唔知道呢一條點樣按啊？我知個開方三次喺度啊嘛，咪撳呢個掣咯。咁就錯啦。開方三次係黃色字嚟嘅，咁所以我哋首先要按咗黃色嘅 Shift，之後再撳三次，咁我哋先可以顯示到黃色嘅開方三次嘅。而答案就係3啦。所以我哋每次按黃色字之前都要記得按 Shift 啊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我要撳呢個派就首先要撳咗 Shift，再撳派，係咪咁啊？啱啦。而如果掣上面嘅字係紅色嘅話，我哋就要撳 Alpha。而我哋依家就演示下 A、B、C、D 嘅紅色字點樣撳啦。Alpha A、Alpha B、Alpha C、Alpha D。